你好，李生，喂，今日喺香港專程過嚟，係啊係啊，我想問問咧，就好似我咗剎車、鮑魚啊嗰啲，同埋平衡杆之後嗰架車得唔得？得啦，非常之得。學你話齋可以起飛嘅，而家九爺。同埋咧就係裝咗我哋個底架之後，你對呢架車嘅即係平穩度啦，同埋過彎啦，定咗好多，冇之前新車落地嗰陣時咧咁飄咯。飄飄下咁啦。係啊係啊最主要咧就係第一掟彎啦，第二咧就開起身台車冇咁飄，係啊，其他整體你覺得 O 唔 OK？非常之滿意，OK 啦。喺呢度咧，我就一定要多謝李生對我哋野馬車旗艦店個支持啦，俾面我哋啦，梗係啦，冇介紹錯。仲有咧重點咧就係我哋呢度所有嘅項目都會經過我哋師傅嘅重點檢查啦，每架車我哋出車之前都會有專人去檢查過、複查過，我哋先會放每架車出廠。仲有介紹，陸續介紹啲朋友過嚟，多謝你，多謝你。繼續等你將啲車舉到起飛。OK，多謝晒，多謝晒。收車記得關注野馬九爺。